我睇300幾蚊啊！300幾蚊？係啊，睇呢個都幾蚊啊！300幾蚊，你卡路里喺嗰度賣300幾咯。係，阿蘭啊，阿蘭下邊嗰個係咯，300幾蚊啊！佢嗰個都係嗰句啦。冇事就好似左定咁，一有事你真係幫到手啊！真係。我玩浮潛嘅啊！唔方便啊，拖住我喎。喂，而家咧游潛水咧，佢有個喉好長啊，成日即係嗰啲喉咧咬住兩個骨嗰啲啊，好長。我哋有個氣泵打住嘅係啊，呢啲係麻醉㗎。打氣㗎，喺隻頸度有個氣泵打落去㗎。唔係嗰支係嘛？我知咯，好長啊嘛。你可以有隻係唔識？唔係，如果睇到咧，哇！呢啲氣球。唔係，如果用咧潛水嘅，但係咧嗰個喉咧呢度哦，你係過嚟呢樽啊？係，打住氣落去。啊，嗰啲係啦，就呢個打氣嘅嗰啲有個泵㗎。通常咧叫一半啦，打一半。如果你呢個氣流加長咧，加氣量加6次到都差唔多。如果再加長啲咧，好難索嘅，吸唔到氣嘅。係啊，好難索。因為你個鋼仔就吸唔到啊。好難索㗎嘛。氣壓頂住你啊，嗰個水壓。呢個係索到㗎嘛，嚇。水壓頂住你㗎。我試過㗎啦，我自己加長啊，我沉落去，哇，吸都吸唔到氣㗎喎。啊！我就放棄咗個方法。要唔要？呢度咩啫嘛？孭樽我係試過啊，好玩孭樽，真係1個鐘頭喎。孭樽啊，好似知都用晒㗎啦。孭樽唔使翻去11升，打1升氣就1個鐘頭到。我差唔多要上水啦。如果你10分鐘20蚊10個係咪20蚊先？10下？俾啊，10個入錢㗎啦。如果係雙層加厚，雙層人啊，都唔得㗎。啲細啊，呢啲細啊，細 size 嚟㗎，買唔到嘢啊。如果唔買嘢細 size 都要可以大，我都係只係翻到去，啲送咩啊送明鏡啊，2個月要睇啦，佢話又好睇。咪又係最加錢。佢去緊啲庫存啊嘛。好差。送俾你嗰啲差唔多幾多隻嘅。快啲出去，又再用係啊，當然睇你加唔加咯。啫。係啊。舊嘅皮鏡啊、耳塞啊。手機啊，我有手機嘅條鎖匙啊。咁硬嘅要教。我呢隻膠唔硬，我以前嗰隻膠硬啲，一薄嗰隻。一但係薄啲啊呢隻，以前嗰個厚喎。膠嘅都有厚腳㗎嘛。睇幾多錢就知啦。買嗰啲舊嘢。哇！推進器啊！啊，推進器正啊！喂，而家你係有大嚿㗎。而家啲咁細嚿咧，有啲貴啊，2、3千蚊一個㗎。呢隻咁咯，不過太大嚿。喺度填嗰啲推進器。係，你自己唔落水啊？水啱啱填好啊！打到船都得。揸住咁樣走㗎嘛。係啊，你潛多落去，你帶你入去啦嘛。你冇用添啊你。嗰個嘢走咯。你自己聽得到咪唔見嗰個嘢咯。係啊。你哋揀唔好啊！你就呢種打氣嘅電樽啊，1公升嘅。我已經吸你掹潛落去咧，你可以玩2、3分鐘。3分鐘幾時間？哎呀，好
犀利㗎啦，2分鐘。咁都話我嘅，係啊，我嬲你。如果你出得慢嘅咧，可以話2分鐘。你上邊一個氣泵啊，泵氣啊，可以，得貴咯。但係佢唔係泵喎，佢就係上面係吸過嚟嘅，我試過啦。我之前嗰啲膠喉咧，唔係好長啫嘛，15尺。咁啊，我穿住嗰個板懟上去咧，點樣吸氣喺度？但我見過一個船。咦？依架嗱，嗰條氣喉掹住呢個氣泵，咁啊潛落去，咁啊佢泵起落去俾你。可以15米啊，15米，即係差唔多可以話出嚟。如果泵就好啲。個泵就梗係好啦，不斷打氣俾你吸啊嘛，咁啊得啦。點樣打氣俾你吸咧？你吸到。如果佢打氣咧，你吸唔到，因為你下邊嗰個水壓住你肺啊，好難吸。我諗因為我未試過，但係我諗咁喉啲長，一氣吸嚟吸去都係嗰一段，係嘛？個氣壓夠佢大嘅氣壓，唔好話咁長啦，你低過2尺幾吸嘅。咁又可能。我試過啦，我將嗰個氣壓加長1尺到啫嘛。嗰個泵3000幾蚊㗎，嗰個氣泵。係啊，3000幾蚊㗎。係哇！你可以玩好耐㗎喎，2個鐘頭都得喎。如果你係電動嘅話，300。